低咗啲行李之後啦，咁我哋就已經即刻向查理大橋嗰個方向行啦。咁因為查理大橋嗰個橋頭啦，就已經有一座塔。咁我哋呢，就因為個布拉格通行證呢已經包咗嗰個入場費，所以我哋就好急急腳咁樣上個塔頂嗰度，再影下啲風景相啦。咁但係其實個塔本身呢就冇咩行嘅。咁好快落返嚟呢，我哋又要趕住去搭船喎，因為個船呢嗰個開放時間係至到下晝6點嘅啫，所以其實時間都幾急。我哋住嘅酒店呢，就係位於城堡區嘅，咁一過咗呢個查理大橋呢，就會到另一邊嘅老城區啦。其實喺查理大橋嗰度望返落嚟呢，兩邊都會有啲餐廳嘅，大家都可以去試下。其實我哋最後一日呢，都因為太攰啦，咁純粹都係喺查理大橋側邊啲餐廳嗰度食埋最後一餐，就搭飛機走啦。查理大橋兩邊呢都會有好多嘅雕塑喎，咁其實你會見到呢嗰一啲嘅雕刻品呢，其實都係經過歷史嘅洗禮，佢哋開始已經有一啲呈黑色，但係黑色裏面呢又會有啲金色嘅點綴喎，咁同埋好多白鴿呢好中意飛喺佢哋上面嘅，其實個畫面都幾有趣嘅。但係我覺得如果查理大橋最靚嘅時候呢，就唔係日頭，而係夜晚黑。其實當日嘅天氣呢係大概-1度，其實都幾凍㗎。咁我行查理大橋嘅時候呢，都有個當地人問我借紙巾去抹一抹個鼻啦，因為都真係太凍啦，佢凍到有啲流鼻水。過咗查理大橋呢，就已經見到有個黑人水手棟住一個遊船河嘅牌啦。咁佢已經即刻指我哋去查理大橋博物館嗰度，用我哋嘅旅行通行證去換船飛啦。落下一層呢，見到啲船呢，個感覺我已經覺得都幾正㗎啦，因為我已經見到好多嘅紅酒啦，已經喺側邊預備咗。咁我哋一上船呢，就已經有水手問我哋要唔要一啲熱嘅紅酒咯，同埋我想講嗰杯紅酒呢，又係好好飲嘅。水手呢，亦都會派earphone俾你㗎。咁其實有多種語言 support 啦，咁你可以揀翻你想聽嘅語言，咁佢就會介紹翻兩邊嘅建築物嘅歷史。咁但係我係跟唔切嘅，因為我有一邊嘅earphone壞咗啦。咁其實我就一來我國語唔勁啦，咁我就其實唔好聽到呢佢即係邊邊打邊邊，咁但係就咁欣賞個夜景呢，都已經覺得好靚。下集我會帶大家去食中世紀餐，仲有好靚女嘅精靈公主，有興趣嘅朋友唔好錯過啊！